喺反送中運動期間，我哋成日聽到呢啲聲音，但警方反駁話，社會上有一批人被網上大量嘅假消息、假新聞洗晒腦。有藝人喺時事節目諷刺警方抗疫嘅工作，被警方投訴話呢啲節目嘅內容同事實不符。因為我哋講緊嘅係事實，我哋只係用個包裝唔同嘅方法去呈現嘅事實。如果敘述事實係一個罪行嘅時候，咁我諗要擔心嘅就唔係淨係得頭條新聞嘅台前幕後咯。呢啲新聞同消息嘅真真假假，社會爭拗不斷。有學者分析咁樣講，咁所以喺一個完全失信嘅年代，亦都覺得媒體嘅信息亦都不斷被人去質疑啦。即係你個資訊越封閉，就越多猜測，越多指控出嚟。呢個係警隊以至林鄭政府一手造成嘅惡果嚟㗎嘛。由去年6月開始嘅香港反修例示威浪潮，因為黃絲同埋藍絲嘅政見不同，網上湧現咗大量添加咗政治色彩嘅假消息，成為攻擊對方嘅武器。有人用假圖、假新聞抹黑反修例人士，亦都有人就政府同埋警方不獲市民信任而散播傳聞，衍生種種陰謀論。甚至依家連媒體發布惡搞嘅二次創作，都會被投訴係散播不實言論，顛覆咗我哋對假新聞嘅理解。咁佢連以前國家領導人都有咁諷刺過嘅，咁點解喺香港政府裏邊或者將呢個防疫措施嚟欺師怒罵一下？點解政府咁緊張要去投訴呢？如果你冇做錯嘢，你冇做過呢啲嘢，咁怕咩俾人話呢？咁如果令人舒服嘅，我做咩要做呢？梗係要令一啲做錯嘢嘅人有一份驚覺，有一份唔舒服，咁先至可以令到佢考慮去改正㗎嘛，係咪啊？咁如果我仲係同意啊，或者我做一啲嘢係表達你所做嘅嗰啲犯錯唔係錯嘅話，咁我做嚟做乜呢？另一種假新聞顛覆亂象，就係將新聞直播片段剪輯扭曲事實。民主黨立法會議員林卓廷就係被剪輯片段誣告係721元兇嘅假消息受害者。你有冇睇到段片？我哋尊貴嘅林議員帶人入去啊！咩帶人入去啊？搞人哋個家鄉啊！點樣？沒有林卓廷，沒有721啊，721元兇，你快啲自首啦咁嗰啲咁。呢個抹黑咧，唔單止係嗰啲建制媒體。以至係一啲建制代表人物啊，譬如何君堯啊，代表警察嘅發言人江永祥，我哋俗稱Sir， 都引述類似嘅消息，就話當日咧就有人，有啲係點名啦，就林卓廷帶300人，有啲就話帶示威者啦入元朗挑起個事件嘅。即係我覺得市民有佢嘅智慧去分辨咯，絕對唔係話你想屈就屈到嘅。大家有片睇噶嘛？我最好啦，一去到我個 Facebook 已經直播緊啦。嗰個唔係有任何剪輯嘅片段嚟嘅喎，亦都有咁多證人證物係顯示我哋係受害者嚟嘅喎，所以我真金不怕紅爐火咯。其實而家就係一個失信嘅年代，即係冇一個群體，尤其是即係以往大家會政府發布我哋信咁樣咯，而家政府發布乜嘢都唔信，根本就對嗰個。跟住香港嘅政府公信力，包括咗執法機構，包括咗其他嘅機構，其實真係低到無可再低。咁所以民眾根本就唔信任佢哋。其實已經唔會留意你講咩啊，因為其實你都根本知你一定係講大話。其實都唔會再睇啊林鄭月娥或者啲警方講咩，即係睇咗幾個嗰啲記者會，你都唔會再睇啊，即係唔會嘥自己時間啦。唔會㗎啦，今世都唔會相信㗎啦。我諗我自己都未諗到點樣相信政府咯。好啦，咁呢段日子入邊呢，我哋發覺咧就媒體網上流傳好多假新聞、假消息、假片段，肆意咧係煽動社會仇恨同埋受警嘅情緒嘅。Take Hong Kong police for example. If you tell any person in Hong Kong 1 year ago that Hong Kong police officers are secretly killing people and dumping their bodies in the ocean, nobody would have believed it. 有啲人甚至用一啲篡改嘅圖片咧，係刻意去抹黑警隊，意圖打擊我哋警隊嘅公信力。But now there are sizable number of people in our city who kind of think that that might be true.
So what's the difference? The difference here is that is the fact that right now many people do not trust the police at all. 我哋警方係清者自稱，我哋願意接受基於事實、理性嘅批評，但係一啲胡亂抹黑、惡意中傷我哋警隊，唔好意思，恕難接受。其實啦，而家政府都差唔多，佢只不過將一啲根本上對政府嘅質疑，完全一句講話就係叫做假新聞。即係舉個例，即係例如警務處長經常都話媒體報導警方嘅傳播係假消息。實際上其實嗰啲完全係一啲合理 legitimate 嘅新聞。咁所以由政府去講咩假消息係完全不恰當，因為其實佢根本有 conflict， 係有一個利益衝突。喺後真相嘅時代，好多人只係相信佢願意相信嘅真相，立場決定是非。如果特區政府再唔就呢啲嘅傳聞交代真相，只會加劇失信嘅局面。要重建官民互信，恐怕遙遙無期。